跟唔到你。嗱，睇我哋今次呢隻大門幾咁獨特。嗱，如果你係睇粵苑嘅屋主咧，呢條片咧你就一定唔好睇啊！點解啊？因為你一定會後悔點解當初冇揾我哋裝修嘅。你睇下，仲有成堆磚頭喺你面前啦，全部裝修單位都未搞掂㗎。而家即刻帶你上去睇我哋啱啱完工嘅一個單位啦，行啦！嗱，大家睇下呢一條走廊，全部都係一個裝修緊嘅地方嚟嘅。但我哋呢個單位咧，經已裝修完。嗱，好啦，一入到嚟呢個單位咧，嗱，平時我哋介紹就梗係介紹玄關位啦，係咪？嗱，今日咧唔介紹玄關位住，睇呢一個咁特別嘅一個電子門鎖啊，有冇見過咧？嗱，我第一次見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佢好似一個開嗰啲銀行夾萬嗰啲好有保險，即係嗰啲係啦，類似嗰種咯。因為呢一條棍咧非常之咁實正啊，係啦。其實呢個當然啦係屋主自己買嘅一個電子嘅一個智能嘅一個門鎖啦，係啦，都順便講一講啦。平時我哋裝修單位嘅時候咧，究竟個門鎖係邊個負責安裝嘅咧？大家係咪好想知咧？係啦，一般我哋裝修單位嘅時候咧，假設好似今次呢一個咁樣，哇，隻門非常之靚啊，換咗隻門。其實呢隻門咧係有玄機嘅喎，知唔知有咩玄機？唔知。係啦，你見到啦，因為我哋裏邊咧做咗一個胡桃木色嘅大門咧，係呼應翻咧成個廳嘅一啲淺木色啦，做翻個對比啦。其實咧，因為有啲人會覺得好奇怪，呢個唔係居屋嚟嘅咩？點解嗰隻門會咁樣嘅色嘅咧？應該都好少見喎。係。你話係啊？我講咗咯。係啦，你唔我講咗係咯。你講得唔夠大聲啊嘛，我聽唔到你講係啊嘛。係。其實就係因為屋主之前咧睇過我哋另一個居屋嘅單位咧，都係同樣換咗隻防火門啦，咁就覺得好出奇啦。點解居屋單位可以咁樣換嘅咩？其實原來係得嘅，只要同管理處申報咗或者問過佢，你話咦，我哋屋企想換大門喎，O 唔 OK？其實係 OK 嘅，但係當然啦，要注意嘅一樣嘢就係我哋呢一道門咧，一定要係合防火規格嘅大門嚟嘅，全部咧都有1小時防火證書嘅。咁呢一樣嘢咧，千祈一定要留意啦。而佢最特別之處係啲乜嘢咧？嗱，呢一樣嘢一定要睇啦。當佢打開咗隻門之後，嗱，睇唔睇到出邊隻門咧？原來出邊呢一邊向走廊咧係白色嘅喎，而入邊咧就做翻胡桃木色啦。但係我哋個門框咧其實係跟翻裏邊咧用翻胡桃木色嘅。好啦，一路咧由呢個門口咧行到入嚟呢個位啦。咁呢個當然啦，都係好常見嘅一個儲物櫃嘅位置啦。因為今次咧都係屋主媽媽啦同埋女女兩個人住喎，咁所以咧其實尚算寬敞嘅，只係需要2間房。因為本身呢個單位咧已經係一個2房嘅一個間隔嚟㗎啦。咁我哋只不過喺客廳嗰邊咧就做翻個暗門設計啦，陣間再介紹俾你知。咁呢個位置咧都係啦，比較傳統見到嘅一個 C 字位嘅櫃啦。不過今次屋主咧因為都比較多嘢要 display 擺放，咁所以上層全部做咗一個 L 型嘅玻璃展示櫃，放一啲茶杯啊，或者好似呢個位咁樣，一個咧好靚嘅一個 LEGO 帆船啊，成個 display 嘅位置嘅尺寸咧係 fit 翻晒呢一個嘅模型去做啦，係啦 ，L 位咧都用盡晒佢，唔會去浪費嘅。而中間呢個位置啦，都會放咗咖啡機啦，同埋呢個嘅飲水機嘅，做翻一個全 L 型開放式嘅一個位置啦，做翻滲燈設計嘅。咁而之前我哋亦都有曾經介紹過啦，做翻一個電力爐位啦。咁電力爐位呢一個品牌啦，之前都輕輕有介紹過啦，一個斯諾德嘅電爐位啦。咁佢都有一啲嘅安全嘅使用功能啦，係啦，或者當你唔用嘅時候係可以拎佢出嚟啦。咁就非常之咁方便啦，亦都可以配襯呢一啲嘅13A 插頭啊，或者係呢啲 Type C USB 嘅插頭嘅。不過咧有一點一定要注意嘅，我哋要配呢一種嘅電力路軌嘅話咧，一定要電工師傅咧，當然係合規格嘅電工師傅啦，直接拉一條25A 嘅電線過嚟，先至可以安裝。咁樣嘅話咧係最安全嘅。咁同埋都要留意翻啦，佢嗰個電量啦嘅使用咧唔好過負荷，咁就得㗎啦。咁啊嚟到呢一個客廳位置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居屋呢個單位一定係一個長型客廳啦。因為今次呢一個單位咧，屋主只需要2間房啫，所以我哋咧盡量咧採光啊。咁所以呢邊咧到時飯廳位置咧會係喺近窗呢邊嘅。咁我哋呢一個比較常規嘅佈局啦，呢邊咧就做咗一張嘅梳化啦。呢個梳化咧墨綠色嘅梳化，哇，非常之咁舒服啦。同埋呢個綠色，襯埋你今日着嘅衫。好襯我今日，我特登着呢件衫過嚟拍片嘅，知唔知啊？咁當然就唔夠呢張梳化咁靚啦，呢個隻顏色。咁啊對面就有一部電視機啦。咁電視機應該呢個係50寸或者40幾寸嘅電視嚟嘅。我諗嚟緊如果再換部再大啲嘅話咧，應該會更加好。因為屋主咧考慮到咧嗰個距離啊，因為呢一個位置咧呢邊放梳化，對面放電視咧，其實我哋已經做一幅特色牆喺呢一邊咧，盡量將個電視機咧係掛牆式㗎啦，令到嗰個梳化同個電視機嘅距離咧唔好太近，因為太近的話咧，其實睇電視都好辛苦㗎嘛。咁呢邊啦做咗一個幾特別嘅一個 TV 櫃啦。一睇過咁樣，連埋特色牆，連埋電視櫃，連埋當然啦，其實呢度係一道暗門嘅，轉頭再講呢度啦。講翻個電視櫃少少設計先啦。其實你見到呢度咧，下邊係做咗木條子嘅設計嘅。呢個位置有少少小玄關咁樣，因為我哋開門嘅時候咧都唔想直衝個廳啦，所以呢邊咧係做咗一幅少少弧形嘅一個屏風啦。
下邊上下分層顏色做咗下邊條子設計嘅，而下邊呢個地櫃咧兩邊咧都收咗個大弧形啦，中間呢個位置咧做翻個散熱嘅位置去放一啲modem 啊、機頂盒啊嗰啲嘅一啲物品啦，做翻啲窿窿咧去做翻個散熱咁樣嘅，咁啊都係啦，成個廳嘅感覺咧都係木同白，因為當初其實屋主都要求嗰個廳啦或者成間屋嘅設計咧都係希望簡約舒服啲嘅，所以成個配色咧用咗呢個奶白色作為主色嘅。好啦，咁嚟到呢一個房間啦，開燈先。呢個燈都幾得意嘅喎，上次我哋亦都有同大家介紹過，呢個又係施耐德嘅新款嘅一個電製面板啦，就係不鏽鋼式嚟嘅。咁屋主專登挑選翻呢一啲咧去做翻一啲見光位啊，因為咧點解淨係做見光位而全部唔換晒咧？因為呢一啲面板咧都好貴下嘅，咁一啲見到嘅位咪用咯。如果一啲譬如喺個電視櫃裏邊啊，或者有啲喺個衣櫃裏邊嘅話咧，咁用翻普通嗰啲就得㗎啦嘛。OK， 咁睇一睇啦，嗱呢個就係啱啱我所講，閂翻道門先。嗱呢個咧就係啱啱我所講嘅一個用嚟收窄個房門嘅一個 display 櫃啦。呢兩個 display 櫃延伸過嚟呢邊咧，都係一張書台嚟嘅。書台隔離就係一張單人床啦。床頭 pan 咧，我哋就一連貫地咧去做翻一個一體式嘅床頭 pan 啦。而床尾位置咧，用盡晒成個牆身空間啦，做翻個到頂嘅衣櫃啦。而上邊呢個位置咧，今次咧都做咗個 display 櫃，因為屋主咧都真係幾多收藏。其實嗰個櫃桶裏邊已經係全部都係一堆屋主準備擺放喺上面 LEGO。不過今日就冇緣分啊！見到佢哋擺喺上面嗰個樣啦，我相信出到嚟效果咧應該都幾靚嘅。顏色方面咧都係用翻客廳嘅奶油白色同埋木色出嚟，效果非常一致嘅。嗱，咁呢個咧嚟緊就會放張餐台喺度啦，而呢個位置都係今次嘅設計重點啦。之前我拍片都有講過嘅，呢一個咧係我成間屋最期待嘅位置啦，就係裏邊做咗一個特色嘅暗門啦。咁不如只係去睇下裏邊個媽媽房嘅設計先啦。好啦，嗱，通過呢一個嘅暗門咧，就嚟到媽媽房啦。媽媽房咧要求唔係太高嘅啫，希望咧有多啲嘅活動空間。咁所以我哋咧就喺呢一度咧做咗一張4尺嘅油壓床啦。床尾嗰度咧做翻一個矮身嘅儲物櫃，打開咗之後咧，哇，放咗好多藥油喺度啊，好犀利啊！依家咧非常之咁精神。咁呢個位啦，亦都係做翻一個全高嘅一個衣櫃啦，分咗5門設計嘅，都值得一提喎。其實今次我哋個廳啦、房啦嘅牆身顏色咧，都係用咗一種好淡嘅蘋果綠色嘅。呢度啦都係啦，暗門啦，通過翻呢個暗門，我哋又出翻去咯喎。帶你睇下個廚房同廁所，今次嘅設計咧都非常之到。翻嚟講翻個廚房先啦。嗱，首先咧呢個位置廚房出邊咧，因為我哋今次 MIC 啊嘛，唔拆得牆噶嘛。幅牆咧都 keep 翻喺度嘅，但係咧我哋喺側邊呢個位咧都會做翻一個儲物櫃去收納咧呢一個雪櫃嘅。咁好啦，入嚟個廚房睇一睇先。今次個廚房咧，屋主咧喺最後最關鍵嗰刻，佢同我講，佢話我想重新再換嗰隻櫥櫃嘅顏色啊。其實我諗我哋而家喺個片嗰度咧就咁睇咧，未必睇得清楚佢咩顏色㗎。其實咧呢一隻係一隻帶有少少金屬質感嘅墨綠色嚟嘅，係啦。咁啊陣間可以 zoom 近睇清楚佢嗰隻顏色啦。呢隻顏色咧之前我都曾經喺另一個單位嘅一個設計嗰度咧係用過嘅，出嚟嘅效果我都覺得非常之靚。咁今次屋主咧都非常之有眼光啦，揀咗呢隻綠色啦。咁呢一個都係一個比較傳統嘅一個佈局啦。呢個位置啦，入嚟啦都洗衣機。今次屋主買咗呢一部咧3星嘅洗衣機啊，都好靚啦，全黑嘅一個設計啦。同翻個墨綠色 match 咗。你覺得 match 嘛？其實我記得有一部唔知係咪 LG 定咩牌子咧嘅一部洗衣機咧，好似就係呢一隻綠色嘅。如果係咁嘅話咧，應該仲 match。但我覺得黑同綠都幾襯啦。啱啦，冇錯啦，我就係想講呢一樣嘢。如果全部都同一隻色咧，反而唔靚嘅。吊櫃啦，正常啦，做翻一個帶有少少杏色或者卡其色嘅一個吊櫃啦。中間呢個位咧做翻個弧形嘅設計啦。打開嚟睇先，其實咧裡面咧全部都可以用翻晒。今次呢一個係內彎嘅弧形嘅一個轉角門啊。咁其實佢裏邊有少少巧妙嘅，經過幾次嘅改良之後咧，今次咧嗱，我哋呢個位咧照樣做到層板，但係呢個層板咧其實我哋做咗1開2嘅設計嘅，方便咧屋主如果真係要較上較落嘅時候咧，唔會話咁困難啊。嗱，斷開咗嘅喎，原來如果佢一個 L 嘅話咧，其實係好難去到調校上下嘅。咁所以呢個位咧係做咗一個分離式嘅一個 L 型層板。咁其實咧有好多細節位咧，我都好想同大家講嘅。首先啦，呢邊啦 MIC 啦多咗一幅咁樣嘅牆嘅。咁我哋呢邊啦順理成章啦就唔好做櫃桶喎，一做櫃桶咧就瀨嘢㗎啦。一開到呢度咧頂住咗幅牆。咁我哋做一隻門仔，打咗之後啦，因為呢度咧裏邊咧都有啲去水喉啦，咁所以我哋都會避開晒所有去水喉嘅位置啦。然後開門嘅時候，我哋係啱啱好㗎，你睇下呢度係好 fit 㗎，啱啱好就係開到嚟呢個位置㗎咋。咁其實呢個位置咧都要留意少少啦，就係我哋嗱抽油煙機啦，上邊啦放咗好多油啦，之餘咧其實咧係咧呢一部嘅抽油煙機我都比較少見，係啊，呢隻牌子呢個型號咁啦，你都未見過咧，咁就我就唔玩啦，不過都撳嚟開下。你唔玩啦，你咁。係啦，咁啊上邊我哋好多時我哋廚房其實係一個
簡單之中咧係見到不簡單。每一個位置咧，我盡量都喺工廠嗰度咧開好晒窿位。之前我哋拍一個開箱片咧，呢一個櫥櫃咧，我喺工廠度拍過㗎啦。你會發覺其實原來好多窿窿喺度嘅，但係盡量咧喺工廠全部開好晒，就唔使師傅喺現場開啦，界到好唔靚啦。一來二來嘅話，又花咗好多功夫啦。如果你預啱晒所有尺寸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喺工廠全部搞掂晒。其實櫥櫃咧就有幾樣嘢係我覺得必須一定要去做啦。另一方面就係話個櫃底一定要做翻一條燈帶，因為你諗下，譬如我哋喺度切菜啦，喺度切菜嘅時候咧，其實咧如果你呢一度冇燈帶個情況會係點咧？有啲暗。暗啦，係啦，暗啦，冇錯啦，就有啲暗啦，因為你嗰啲燈咧喺呢度嘛，咁咪係咁射住個頭咯。你試下熄咗個第二粒，係啦，嗱，咁我喺度切嘅時候咧，你咪影喺呢度，其實係一堆影喺度，睇唔睇到啊？我個頭清晰個影啊，咁其實你係好暗咯。你開翻燈，嗱，開翻燈先，嗱，咁啊光猛晒啦，因為預計咧呢個轉角 corner 位咧應該係個切菜位嚟噶嘛，咁所以咧其實佢個光線咧係非常之咁緊要嘅。咁呢邊啦就做咗啲嘅放下啲電飯煲啊，呢個應該係啲煲湯電子炸鍋咁樣啦，係啦。咁呢一個咧星盤咧，我哋本身屋主揾我哋做裝修啦。如果佢譬如話佢有要求要啲咩品牌嘅話，我哋幫佢訂都得。咁今次呢個咧係我哋幫屋主訂嘅，佢係一個偏右邊做翻去水嘅一個星盤嚟嘅。咁非常之咁實淨啦，黑色陶瓷啦，同埋我覺得係好靚仔嘅，所以我好多時都佢亦都配咗呢啲嘅一啲洗菜架啊，或者呢啲咁樣有啲美化作用嘅一啲去水位啊。呢一隻品牌咧，其實雖然佢唔係一啲話外國嘅咩大品牌啦，但係我覺得佢係反而有時仲靚過一啲外國品牌。你見到佢呢度係一啲有少少好似凹凸咁樣嘅一啲物料咧，其實係防花嘅。好多時咧有啲屋主話咧，佢用一啲譬如當不鏽鋼嘅星盤啊，佢好容易用耐咗之後咧會花晒嗰個星盤。呢一隻嘅話，佢防花塗層咧其實係做得幾好，所以我覺得同埋佢呢啲邊位啦，都係有啲小圓角嘅位置啦，咁非常之好啦。咁今次呢一個嘅洗下手先啦，係啦，咁啊兩段式嘅一個叫做水龍頭啦，同埋佢係有一個掹出嚟㗎啦，呢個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實用咯。係啊。不過咧，其實用呢個掹出嚟呢個咧，其實有時都要留意一下，因為佢呢個位置咧，呢個位呢一條大嘅位咧，佢有陣時如果用耐咗嘅話，可能會棘啊，或者佢會唔順，好似類似啲咁嘅。你會因為佢係其實靠一個重嘅一個波啦，或者一個鐵珠啦，係去俾個重力佢咧，令到佢可以收翻埋咁樣。咁有時你掹得多或者佢棘啊，咁呢啲要留意翻咯。但係基本上都唔會有啲咩太大問題嘅，係啦。咁啊參觀晒成間屋啦。今次呢一個咧400幾尺嘅一個居屋嘅單位咧，就介紹到嚟呢度啦。奶油風嘅單位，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咧？嚟緊咧，你單位如果需要裝修又或者訂做家私嘅話咧，記得揾我啦，follow我嘅 channel 啦，一有新片咧第一時間通知你。咁啊，我就先啦嚇，拜拜。我哋有啲走啦，拜拜。